CM Club 嘅 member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Sharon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教你哋點樣 post images 啦。首先你就要上 image， 咁呢就揀一幅你要 upload 嘅相。咁呢，我就會 upload 今次 Halloween 嘅 logo 啦。咁等一等，咁呢好快就會彈咗另一個 page 出嚟啦。咁呢，你就見到一個 hot link 嘅嘢。咁呢，你就 copy 咗佢 ，Ctrl C。咁翻到嚟啦，我哋就開個新 post 啦。跟住呢，就撳 image， 跟住喺中間呢，就 post 呢個 hot link 落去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等我哋 preview 下先，係啦，咁就到噶啦。只不過佢呢度唔夠位啫，呢度係 post 到嘅。好啦，今次教到咁多先。